好啦，咁跟住就講隻 MVTS 啦，就係5月22號嘅，都係啲 penny stock 嘅高位回調嘅股票嚟嘅。咁啊呢隻當日就我自己覺得係操作得幾好嘅，因為咧係呢隻嘢咧，我做咗都幾多 trade 嘅，即係呢度又有做啊，呢度又有做啊，跟住之後呢度又有做啊，呢度仲要唔止做咗一下，做咗好多下。但係做出嚟個效果咧，其實我都係贏錢，即係到最後係最主要係因為個操作做得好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呢隻嘢可能係要輸錢嘅，即係好彩啲位拿捏得比較靚咯，即係嗰日。咁其實呢隻係有得食嘅，但係你衰就衰在咧，即係都係啦，即係太過主觀去睇呢隻嘢啊！即係我覺得佢唔止落到呢度。我覺得佢係應該要落好多啊，即係落到3蚊樓下都得，所以成日都即係嗰一下就係會諗想睇咯，想睇多陣咯，咁然之後就忽略咗好多見底嘅信號啦，咁就到最後都係冇食到啦，咁呢度就真係麻麻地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有食到嘅話，其實個 return 其實嗰日真係幾唔錯，即係雖然翻到你呢隻都係叫贏錢啦，但係嗰個判圖嗰個技巧係有嘅，但係個人係俾貪心呢樣嘢主導咗咯，係啦，即係呢隻嘢係要檢討翻嘅，係啦，因為到最後我當時係冇喺呢度食噶嘛，大家都知啊，一齊走貨嘅，直到喺差唔多喺呢度先走翻啲貨嘅，即係雖然都係仲 OK 啦，但係其實咁樣睇翻成件事就唔應該咁樣咯，即係起碼都食一大半先啦。